各位網友早晨啊，我係叻仔。近排天氣轉涼咗，大家都要保重好身體啊。所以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款能夠保暖強身、清熱聚火、最適合捱夜煙酒多嘅朋友飲噶。個名咧就叫做菜缸燒豬骨粥。大家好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經過開燒味店咧，除咗好容易會見到啲咁靚嘅叉雞燒腩仔之外咧，有緣分嘅話就會見到呢啲咁靚嘅燒豬骨啊。因為點解要講緣分呢？因為每日咧賣晒就冇噶啦，所以都係嗰句，有買就趁早。見佢咁靚仔，我都買夠2份，原本咧1份就夠噶啦。咁每份咧就20蚊1份，總共咧就買咗40蚊。買得燒豬骨，好多精明嘅網友咧都紛紛留言俾我，燒豬骨梗係要煲菜缸啦。咁好啦，咁我今次就聽晒大家話，咁就買多紮菜缸啦。咁呢一紮咧總共就買咗21蚊一紮，咁大概就有4兩左右啦。咁我就冇確實咁問幾錢斤兩啦，早知又要一紮嘅菜缸就 OK， 買齊嘢就愛回家啦。我哋又翻到嚟叻仔嘅廚房啦，咁呢一啲咧就係20蚊一份嘅豬湯骨啦。咁其實咧佢應該咧就係各端一支骨咁去稱嘅，咁但係咧個稱個重量咧其實咧就唔係話咁標準嘅，兩個重量咧揸上手咧係唔同噶。咁我哋買呢啲燒豬骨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好各花入各眼啦。但係我自己咧就會中意呢一啲嘅，即係大件啲，有翻些少肉黐住喺嚿骨嗰啲咯。因為咧，其實有啲人咧就會中意呢啲啦。嗱，呢啲細嚿啲，剁得碎啲。嗱，呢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多呢啲界手嘅位置啦。你越碎就越多呢啲骨咧碎咗出嚟。如果係一啲年紀大些少咧，好容易會棘親個喉嚨啊。所以我自己就中意揀呢啲咯，筒骨。咁就大大件嘅，咁煲起上嚟咧就唔會有咁多啲散子啊、碎濕濕呢啲位出嚟。燒豬骨性溫，味甘鹹，入脾胃經，有補脾氣、潤腸胃、生津液、澤皮膚、補中益氣、養血健骨功效等等，能夠補充人體必需嘅骨膠原，增強骨髓造血功能，有助骨骼生長發育。而中醫就話燒豬骨能夠聚火。如果火氣盛、煙酒過多引起咽喉不適嘅話，飲2碗燒骨湯就會湯到病除噶啦。但係咧呢啲大嘅骨咧出味嘅時間就要耐啲咯。咁如果你想極速咁去出味嘅話，咁梗係呢啲細骨仔就會出味快啲。咁所以揀豬骨嘅時候咧就自己取捨啦。咁我咧其實如果你4個人食嘅話咧，一盒咧其實都夠。不過我見佢咁靚咧，我想一次過用2個食材嘅份量嚟去做4個人份量咁樣嘅啫。其實一份呢啲20蚊咧都夠做啦。咁我哋唔好搞到個豬骨住，因為佢咧比較油手啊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先，搞佢都好快。咁呢個就菜缸啦。菜缸就即係經過曬乾後菜類嘅統稱，而我用呢一隻個名就叫做白菜缸，就即係用白菜曬乾而製成嘅。菜缸嘅屬性為微寒、微甘，能夠養心調血、清熱除煩、清肺熱、燥熱、咳嗽等等。所以感冒咳嗽、咽炎聲沙、燥熱捱夜等，食佢咧就啱晒啦。咁我哋揀菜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最緊要係揀一啲色澤分明啦，即係葉嘅顏色同埋個款嘅顏色咧都會有啲唔同噶。咁點解咧？其實佢主要就分2種嘢嘅做法啦。一種咧就係生曬嘅菜缸，而另一種咧就係烘缸啊，即係加工用啲機器烘乾佢，所以個顏色咧就會均一嘅。咁多數生曬嘅分別咧就係呢個啦，葉就深色啲，款咧就係淺色啲。咁同埋我哋揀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揀一啲啲葉齊整啲啦，咁咯，同埋摸上手咧好脆身嘅，即係個好乾爽，唔係話潮咗咁，聞落去咧好大陣好香嘅菜乾味啊！咁呢一度咧就大概咧就有4兩度，咁就買咗21蚊啊！咁一個呢啲我就會用半紮咯，即係已經夠用2次嘅啦。咁我哋就分開咗2紮先。OK， 咁呢度咧已經可以夠用2次嘅啦。咁我哋就要浸咗啲菜缸先，因為菜缸咧係比較需要啲時間去浸開佢先處理到。雖然咧佢嘅製作過程裏邊咧都會幫我哋
即係叫做洗咗啦。咁我哋唔可以盡信㗎嘛，有啲嘢，咁我哋自己去俾啲心機去浸開佢先，大概係浸到佢呢啲葉啦，呢啲葉頭浸脹翻佢先，咁我哋先可以洗到啲菜嘅沙㗎嘛。因為佢喺啲陽光嘅地方底下曬咧，唔多唔少都有啲沙塵喺度嘅。同埋最緊要係俾一個大啲嘅空間佢啦。洗任何菜都係咁樣樣，咁我哋就放晒落去，浸住佢先。咁跟手咧，我哋就做埋其他嘢啦。切薑啦，咁我哋準備翻多少少薑啦。咁我多數咧就第一嚿唔要，呢啲洗乾淨咗噶啦。咁啊，切多幾片啦，嗱7-8片到啦。咁呢啲薑片咧，一陣要嚟出水嗰陣時又落啲。咁中意薑味咧，特別喺冬天咧，呢啲秋冬嘅時候咧，我哋落多少少薑就有啲暖身同埋有啲香味啊嘛。咦，咁就好快咯喎！即係我已經準備咗菜乾、薑片，跟住就到呢個啦。哇，係咪好靚啊？呢一個煲仔應該都會好多人留言俾我，呢個乜嘢嚟啊 ？OK， 開俾大家望下先。等等，呢個係小弟嘅米缸。睇佢個樣係咪好靚咧？你哋應該都會有網友問我：喂，呢個米缸喺邊度買啊？咩牌子啊？咁樣樣。不過唔同你哋講住，我就整咗呢個米先。咁呢個米我大概呢度就睇下先，120 ml 嘅米量啊。咁我就浸咗佢先，洗一洗佢，夠4個人食㗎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煲啲粥咧，結身啲咪落多啲米咯。咁同埋浸米咧，其實你生煲都冇問題啊，煲粥。咁我浸米嘅目的咧，就係可以叫做快啲俾佢淋身啫嘛，就係咁。所以冇話一定啊，你唔浸米就咁洗翻佢一陣咧，洗佢1-2次都冇所謂。咁啊，浸住佢先，輕輕浸下佢嘅啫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浸唔浸到。嗱，咁呢一個米缸，如果有興趣想知道喺邊度買，用咩材料製造，有興趣嘅話就留言問我啦。我今次唔講咁多啦，我都好中意呢一個器皿嘅。好，跟住之後啦，我哋個次序非常之咁靚啊！攞翻呢一個菜缸上嚟先，而家已經係軟身咗少少，啲葉咧就開始大塊咗啲葉啦。咁最好就越大塊越好啦，如果唔係啲沙啫就好難先流到出嚟啊嘛，係嘛？呢度都大概個零字啫，都會見到有少少即係嗰啲菜嗰啲殼咧會浸咗出嚟嘅，所以浸得太耐又唔係咁好啊。咁視乎翻自己啦。如果係心急之人咧，可以直接咁樣去掹佢出嚟，就切咗呢一個菜頭呢個位，咁佢就可以散開咯。咁如果你真係好啲，想好啲嘅，就唔好學我呢一次咁。呢一次咧，嗱，而家佢未養得開晒嘅，咁我輕輕咁去索一索佢，未養得開晒咧，我就喐佢嘅啦。因為我唔想嘥咁多時間啦，最主要係嗱，呢啲仲係硬硬地嘅。嗱，呢個就係菜頭啦。菜頭我哋就一定要切走佢啦，如果唔係佢點散開？同埋多數都係呢個菜頭藏沙嘅。OK， 咁我哋揀咗個菜頭出嚟切散佢先。嗱，咁小心啲撳住個刀頭啦，因為佢咧呢啲菜缸咧喺未浸軟之前咧，佢係個韌力啊，佢係韌啊，難切少少㗎，好似橡筋咁喎，係啊，切咗個頭仔佢先。咁呢頭我哋唔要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咁長嘅菜缸，佢而家未脹晒㗎。如果佢再脹啲，再浸耐些少咧，佢會變得更加長、更加大塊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切段啦。咁啊，大概1開4到1開5度啦。唔好睇佢嗱，依可能太過短喎。你一陣浸完、煲完出嚟咧，就好大塊㗎啦。咁我就1開4啊。係啊。咁其實葉嗰啲其實唔切都冇所謂，不過我切埋佢，咁就容易食啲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呢一個菜缸又準備好啦。到最後咧，就處理翻呢啲比較柔身啲嘅豬骨。哇嗱，你一浸一浸啲沙咧，即刻出咗嚟啊！輕輕浸一浸就見到啊呢啲沙啦。所以你唔夠水咧，你養唔到呢啲沙啦。咁大家記得小心啲啊！跟住到呢一啲豬骨啦，就會有啲肥膩啊嘛，我哋一定要去
飛水喎，即係就算姐姐咧都會提我哋啊，記得飛水啊咁樣樣。咁呢啲咧飛水之前，我哋都要過水沖一沖佢先，盡可能將佢表面嘅污糟嘢啦一沖出嚟，啲嘢咧浮晒喺度。呢啲黑色嗰啲啊燒焦咗嘅嘢啊，呢啲所謂嘅即係叉燒燒燶咗啲嘢咧，就係致癌物質嚟噶嘛。咁我哋輕輕過翻嗰一兩次水，盡可能將佢表面嘅污糟嘢咧都沖走先，或者係一啲碎濕濕嘅骨碎啊咁樣樣。係啦，嗱咁而家咧個 pan 咧即刻肥晒，所以我哋做嘢咧最好都有翻啲次序性咧。我就會做咗啲乾爽嘢先，之後咧先至去做一啲比較油身啲啊污糟嘅嘢啦。OK。之後我哋咧就煲翻一煲大盤些少嘅滾水，咁最好就揾鑊嚟去飛水啦，因為咁樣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去控制。如果你攞個煲咧，用我個煲仔咧好淺嗰個咧，反而係好難飛水。因為呢次飛水我哋都要飛啲，俾多一啲時間去將啲骨頭咧就飛水啦。咁我哋喺凍嘅時候咧，水凍嘅時候就抌多幾片薑落去㗎，咁就揾薑水嚟去飛啦。咁因為咧，其實逢係豬嘅味道咧，都會有少少佢嘅特有嘅味道，咁我就會落多幾片薑嚟去飛嘅。咁啊，好快啲水咧就滾咗啦。嗱，咁呢啲骨咧咁大件骨咧，我哋千祈唔好諗住咁樣去直接咁車落去喎，因為咧咁大件嘅骨啊，真係彈死你啊！咁我哋呢個時候最好就準備翻個鉗仔啦，咁就逐件逐件咁去放入去，咁真係小心啲啊！你睇咁大件一跌落去咧，啲水花四濺啊，真係彈死你嘅。咁記得小心啲啦，咁啊逐件逐件放入去，咁我哋唔好心急 ，OK， 放晒落去先。你睇呢啲咧，啲血水啊，有時咧凝固咗喺呢啲度啊，所以一定要飛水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哋就飛佢一陣啦。嗱，同埋鑊嘅好處咧，個範圍大，好似我哋洗菜咁，最緊要個星盤啊夠大咧，先至可以俾到啲空間嗰啲污糟嘢去流出嚟咯。咁呢個時候我都 keep 住開緊個大火嚟去飛，咁飛嘅時候咧就會開始有呢啲白色嘅泡泡出嚟。呢一度咧大概係滾咗佢2至3分鐘左右啦，咁就會見到有呢啲泡泡嘅。咁呢個時候咧其實你可以避走佢，不過我就懶啲啦，我就直接夾走佢出嚟啦。咁都係攞佢啦，小心啲，因為佢實在太大件啦呢啲骨。嗱呢架依家就明顯啲啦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呢一個尖不甩呢啲嘢，因為就係佢越係多啲斬得佢越係細件咧，咁佢就越係多呢啲咁嘅三角形呢啲利口嘅位咯。所以大家自己記得買嘅時候揀，你究竟要大件嘅骨啦，定係要細件嘅骨？咁呢啲水滾落水滾起咧，就大概真係烚佢2至3分鐘左右就 OK 嘅啦。如果唔係就煲晒佢啲味道出嚟。你睇而家煲湯咧，就已經聞到好大骨味。咁其實好多時候煲豬骨湯咧，就係用呢啲筒骨嚟煲啊。咁如果你燒過嘅骨咧，就更加上嚟香咯。OK， 就咁啦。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，我哋仲有啲菜乾噶嘛。咁如果係想再做得好啲咧，我哋可以咁嘅，做埋佢啦。我哋可以較翻細啲嘅火先，避一避走呢啲唔好嘅嘢啦，啲泡泡啦。可能逢係呢啲泡泡咧，都有一啲雜質嚟嘅，即係呢啲啦。咁其實呢個都唔係話好多雜質嘅，就都算係好乾淨。有啲唔係㗎，如果做得唔乾淨咧，一懟落去啊，成煲水都包你滾起晒。嗱，咁如果擔心菜乾，其實我哋一開頭未飛豬骨之前咧，都可以做呢個動作，輕輕揦一揦佢，嗱一懟落去，嗱養一養開佢好啦，咁啊輕輕咁去拖一拖水咯，好容易出味嘅，因為呢啲菜乾浸得太耐又唔好，烚得太耐就更加唔好。咁但係輕輕飛一飛水咧，咁就更加安全咁解啫嘛，又搞掂啦。好啦，咁就又到煲水嘅時候啦。咁水嘅份量咧，其實今次有少少尷尬，因為其實呢一個煲仔咧就夠煮4至到5個人份量嘅。咁不過由於今次啲筒骨嚟啦，咁多骨煲落去咧，我驚唔夠水啊。咁我就先落咗呢度2000水先啦。咁同埋最好咧，我永遠煲親嘢都會準備定啲滾水先，咁就方便快手嘛。因為我驚佢咧唔夠煲啊。OK， 咁我哋開住個火先啦。之後咧，我就先落咗啲骨頭落去先。咁都係嗰句啦，小心啲，逐嚿夾落去，因住啲水花咧彈起。嗱，而家2000水喎，
咁其實煲粥咧最開心咧就係其實你個份量根本就死嘅，最緊要我哋係煲出嚟嘅粥個稀結度，有啲中意食好爛嘅粥，有啲中意食一粒粒潮州粥，所以就唔同咯。嗱，我哋落咗去咧已經啲水量咧已經去到呢一個滴嗰度啦。咁我而家2000水啫喎，咁我就加多1000水落去睇下點先，試一試佢先。所以個份量咧自己因翻佢啦。我哋睇個稀結。咁我咧就睇下我呢個煲可以煲到幾多。3000水 OK 啊！嗱，3000水計埋佢啲菜啊米咧，我哋睇翻呢條邊咧，嗱佢一滾起咧就差唔多啊，3000水我呢度，咁就落咗2排骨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啊！永遠都冇一個標準嘅答案，因為大家啲器皿啊都唔同。咁呢度咧我哋就準備咗幾片薑啦，放埋落去，咁啊個暖意咧就更加有暖意。OK， 咁就滾起咗佢先。反而個次序緊要啲喎，一定要等佢滾起咗先落其他料，因為都要啲時間㗎呢啲骨頭。滾起佢好快咧，我哋就滾起咗佢啲豬骨啦。咁我哋望一望先，呢個時候我哋較翻細些少個火。咁如果你想煲一啲好靚嘅粥咧，冇呢啲嗱，一再滾咧，滾一滾咧，我哋又見到白色泡咧，我哋就避一避走佢。呢啲雜質啊，你想煲得好咧，即係冇咁多呢啲咁嘅雜質啊、油脂咧，我哋就要逐步嚟啦。咁係避一避走佢。OK， 咁就乾乾淨淨啦。之後先至落埋呢啲菜乾。嗱，菜乾之後到菜乾啊，因為個步驟咧好緊要啦。睇下一計數咧，啲菜乾一落埋落去已經去到得翻1寸位度。咁我哋仲要預埋啲米咧。會漲啊咁樣，所以自己因翻嗰個份量。我呢個煲就3000咯。如果我頭先落多水咧，又麻煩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又再滾起佢先。呢個步驟一定要跟住去做啊。咁就唔好一次過懟晒落去。嗱，呢次菜乾咧就好快滾起咗噶啦，就唔同豬骨就要等翻佢幾分鐘。嗱，我呢度啲米水咧浸咗咁耐咧都仲未搞掂㗎。咁我而家先至隔走啲水佢。咁唔使話隔得咁清喎，由得佢有少少水都唔緊要㗎。咁啊倒晒落去啦。嗱，最後落米嘅原因咧係因為你個加速能力嘅問題啊。如果你一次過乜嘢都倒晒落去嘅話咧，個爐咧個煲滾嗰個時間要好耐，咁啲米咧就自然沉晒底。咁一沉底啲米咧就隨時黐底嘅機會就大咗咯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開翻大火啦，可以。咁最緊要就係小心啲啦，喺佢未滾之前咧，我哋最怕係啲米咧就黐住喺個底嗰度呢下啫嘛。所以我哋跟住豬骨落完，跟住之後再去滾呢啲菜乾之後咧，就再去倒埋啲米落去，再開翻大火滾起佢。咁樣咧就包冇死錯人啦！哇，好香嘅豬骨味啊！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咁睇住佢啦，咁直到佢滾翻起佢先。好啦，嗱而家咧開始滾起噶啦，大家可以望翻咧側邊呢啲位置咧，見到啲米喺度翻騰啊！嗱，見到啲米喺度翻騰，咁樣就冇問題啊！咁我哋再滗一滗起個底，等啲米咧就有啲空間俾佢翻騰，咁就 OK 噶啦。最怕佢係黐喺個底度唔翻騰，咁啊瀨嘢啦。OK， 咁佢再一次咁去翻騰咧，我哋就 keep 翻住佢 ，keep 住呢個火力咯。咁我哋冚咗蓋嘅火力咧就唔同，唔使話咁大火。我依家就開翻一個中火嘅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用呢個中火啦 ，keep 住煲佢60分鐘。好快咧，最後嘅大概10分鐘到15分鐘左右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睇下佢咩環境先。嗱，咁嘅環境咧，我哋首先就試下搞下個底先，有冇黐底啦。嗱，冇問題嘅，只要你 keep 住個火力咧，係有翻一定嘅火力，就唔會話黐啊。嗱，啲粥水咧，而家咧就叫做稀嘅，唔算係話好結嗰啲嚟嘅。咁如果好結嘅話，咁點啊？想食好結，咁啊開大個火，由得佢煲到佢爛晒，收一收佢水咯。咁其實我就 OK 嘅，可以再結多少少咯。咁而家試一試個味道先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味道咧未夠鹹喎，我覺得可以再多啲咯，又係落翻大概1茶羹到嘅呢個岩鹽啦。咁就個人喜好啦，我就要去落多少少嘅胡椒粉嘅。嗱，咁我就落多少少胡椒粉。咁我覺得粥咧就要落翻少少胡椒粉先似樣。我哋輕輕攪一攪佢啦。
嗱，搞一搞佢咧，其實差唔多喎，因為啲竹咧有時會聚咗喺底啊嘛。搞一搞佢，其實個稀結就咁啊。嗱，唔知大家啱唔啱呢一個稀結啦？咁如果想啲稀結到勁啲，再濃縮啲嘅，咪再去開大個火去收一收水啊！嗱，咁我而家煲埋呢7分鐘先，真真正正咁夠晒鐘啦！開嚟望下先。哇！聽聲都聽到啲好結塔塔毒，俾啲撲落好似去咗地獄嘅感覺，有啲熔岩嘅香。好，熄咗個火去先。嗱，而家咧就搞一搞個底啦。我哋首先咁可以咧就望下啲竹嗰啲稀結度。其實只要你一搞一搞底咧，都 OK 夠噶咯喎。嗱，個竹個形態又咁樣嘅，咁就已經爆晒花噶啦。咁如果想去都係嗰句啦，想佢再結啲咧，就再去收翻啲水啦。咁啲菜缸咧，頭先咪細細住嘅，嗱而家發起晒幾大棵，所以一開4到一開3到就 OK 啊。咁而家就起啲豬骨出嚟先。呢啲大嚿嘅豬骨咪好啊，一起就已經起到啦。你睇唔攞翻個大碗出嚟都照唔到佢。嗱，2嚿豬骨已經成個碗都係嘛？今集保暖強身聚火嘅菜缸燒豬骨粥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集嘅菜式同埋解說。如果認為影片健康有益實用嘅話，就記得分享俾你嘅朋友認識，咁就會更加多人受惠噶啦。今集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嗱，其實差唔多啊，呢一個稀結我覺得正。而家最緊要係啲大龍骨，呢啲骨好鬼正。